一層樓，兩個人如何擁抱着陸 ？Gimme 5離地劇場，唐七太空站第9回。想找到一套軟梳化，回家可供給你看煙花，聽不出真相與偏差，地闊天高我也願試，動魄驚心請相信這一秒。你要 Mary， 我都揾得你耐啦。如果係一個啡喱酒嚟叫我買層咁嘅爛鬼樓，我會落搭。係我同你起碼識咗10年啦，係你拍晒心口話一轉手就有得賺，我先會做一個咁不知所謂嘅決定啊！咁你唔可以贏咗就廿文廿武，輸咗真係投訴㗎喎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做 friend 先至呃你咁少啫嘛。懷疑啊！你爬上去做咩啫？小心啊！如果我阿豬有膽跳樓，冇膽攻樓，你唔覺得好諷刺咩？總之啊，拆船又好，拆車又好，係咪都上咗啦？點都捱得到嘅，豬奶精神啊嘛。你而家冇 dream house， 但係將來會有啊嘛。咁而首要嘅就係先搞掂你而家維修嗰一筆，喂30萬，你咪同佢商量下咯。未來大家都有份噶嘛，咁可能佢有佢可以拎住出嚟先呢。你而家連份似樣啲嘅工都冇啊，仲講買樓？要等你買到樓先結婚生仔，我到時都變咗高齡產婦啦。咁我都係想早啲同你結婚啫，係咪？其實我阿爸冇講過有樓先可以結婚噶。真係噶？係啊，要有樓先可以結婚嗰個係我。但係家唔係喺棟建築物度噶，係喺人度噶。我唔係要住半山噶啦已經，但係至少都唔係而家咁喺個太空站度咯。呢個係我底線嚟噶啦。對唔住，我諗今次唔使追啦吓。唔使，要恭喜你添，你而家有翻 market 變翻單身啦，煮個麵同你慶祝咧。咁開埋冷氣，加罐啤酒得唔得？得，啤酒我請你，冷氣費就 AA 啦，同大廈維修費一樣。Gimme 5離地劇場，唐七太空站第9回。馬死落地行，冇俾錢上嚟，真係咩都夠膽死嘅。之前賣咗倉底啲燙斗人花旗隊長 figure， 加埋今日呢張35年張紀念鈔，我呢計埋應該有7萬蚊到嘅。喂，你呢？你籌咗幾多啊？奶？喂啊！你可唔可以積極啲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死狗咁嘅款啊？你知唔知啊？頭先嗰啲紀念鈔啊，我當日係好辛苦先至呃到嗰個後生仔用4萬蚊嚟賣俾我嘅，佢就傻下咁行咗去。我而家為咗套現筆維修費，賤平賤賤咁樣賣咗佢。你呢？你日日除咗嘆氣，你仲做過啲咩啊？你話？遲啲都唔一定有人會出10幾萬買嘅啫。賣唔賣㗎呢啲嘢？我咁努力呢，都係為咗我哋嗰個太空站啫。你呢？你做過啲咩啊？好似搞到層樓冇你份咁嘅。咁佢都走咗啦，咁努力供層樓嚟有咩用啫？阿奶啊，層樓係我哋㗎，關嗰個港女咩事啫？你都分咗手咯。嗱，我意思呢，即係話嗱，買樓係我哋大家各自嘅夢想嚟㗎嘛。咁呢層樓係我哋第一層樓，我哋點都要諗辦法捱埋佢嘅。捱過咗呢一次之後，萬大事都捱得過㗎啦。講好咗豬奶精神㗎嘛，係咪？Come on！我知，我呻下啫。放心喎，一定會捱埋佢嘅。咁老老實實啦，你維修費嗰度俾到幾多啊？我早就冇晒錢啦。嗰時佢喺度嘅時候，我唔敢講。得，明晒。放心喎，咪成日都收到啲銀行信嘅，每封都話簽個名就批10幾萬啫嘛，咪翻去抄2封出嚟簽咗佢咪得咯。抄2封，你知唔知啲息幾貴啊？啲字太細冇留意喎，咪揀間平啲嘅息簽咗佢咯。再唔係借都唔好借，去打劫錢都唔使還啊。係喎，好似打劫呢，仲快過即時貸款拎到錢啊！嗱，根據我多年睇電影嘅經驗，劫呢係唔應該打銀行嘅，咁多實 Q 企喺門口，一定失敗嘅。係嘅。啊，咁應該點打法呢？應該揾啲守衛冇咁森嚴嘅地方，
嗱，我諗到啦，阿朱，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咩啊？一陣你扮晒嘢去雪糕車嗰度買雪糕，之後你一手搶咗杯雪糕之後，即刻向街尾走。咁趁嗰個雪糕車司機追你嗰陣時，我就揸走佢嘅車。車連雪糕，點都仲有幾皮嘢啩？哇！你大聲啲啊！隔離街警署都聽到啦，就嚟。我明啦，你想食雪糕啫嘛，係咪啊？唔使搶嘅，姐姐請你食。我認真噶。我都認真噶。你要咩味啊？雲呢拿。唔該，2杯雲呢拿雪糕。唉，喂，諗下呢，即係食住雪糕先講啦。其實我可以翻去做代母噶喎，橫掂我白咗啦，前期收錢都已經成幾萬，咁我有門路講下價，應該可以多啲嘅。都講咗唔好咯。喂，咁我呢？唔通我又去做代母咩？男仔賣身，梗係唔係賣呢啲啦，傻豬嚟嘅。唔係講好咗唔賣嗰啲新嘅咩？喂，我雖然冇咗個女朋友，但係都唔接受做呢啲嘅。咩啊？我話賣腎咋？吓，真噶？咁要賣一個定賣晒2個噶？嗱，我平時又打籃球又唱歌咁樣，會唔會賣得貴啲嘅呢？喂，年輕人，我講下嘅咋，香港唔賣得腎噶。你係咪諗搵錢諗到精神錯亂啊？你咁醒啊？你變個方法出嚟啊！方法呢家嘢呢，就唔係冇嘅啊，有，問人借。喂，都係你自己入去啦，我嚟埋好似好奇怪咁樣啊！件事同你有關㗎喎。係，但係入去啦。喂，阿朱，喂，好耐冇見喎，豐滿咗吓，又高咗喎，喂。係啊，好耐冇見啦 A 君。呢位係阿奶啊。哦，阿奶係嘛？奶生你好啊，新男友啊，新男友喎。你好啊。不過睇落都冇咩特別啫吓，係高啲啊，挫啲咁啦。但係講靚仔，我靚仔少少啊，係咪先啊？喂，哦，喂，未介紹我自己添，我係阿朱以前男朋友啊，人人叫我 A 君啊 ，A class 啊嘛，係咪先 ？Nice to meet you。哦，係咩？你好啊。喂，都好耐冇見咯，朱，咁你想點啊？你帶埋佢嚟咁，點睇都唔係話同我復合噶啦，係嘛吓？係，咁但係我有啲嘢呢，就想揾你。哦，你想係嘛？大家咁熟啊，有咩講咪得咯？你梗係想借錢啦，係咪先？你知我實幫你噶，借錢啫嘛。我想問你借30萬。哦，30萬？喂，30萬太少咯，少到即係我銀包而家袋住都唔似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我要知你哋要嚟做咩先？借俾你唔係問題啊，做咩啊？搞大咗啊？啊，結婚啊？我哋層樓呢就要俾大廈維修費。你哋層樓啊？哇！你有樓啦，恭喜晒喎！不過要維修嗰啲樓都仲買得落嘅啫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先。咁我哋諗住量力而為啊嘛。咁咪由唐樓開始咯。嘿，咁好啊！由唐樓開始好啊！白手興家我至中意啊！我至睇唔起嗰啲呢，就係一啲都唔靠自己，淨係靠屋企嗰啲咁嘅二世祖啊！真係我最憎啊！你阿朱，你記唔記得我第一次點買車啊？真係我自己講起都覺得自豪啊！記得。講翻啦，阿奶你可能唔知啊，嘛奶生係嘛？我話你知啊，我啱啱畢業翻嚟啊，喺外國咁樣，老豆啊叫我由低做起啊，咁啊低得嚟咪得嗰1零2萬蚊人工，咁我咪唯有唔食啊，唔使啊，唔買電話，唔去旅行咁咯，辛辛苦苦儲咗半年，卒之儲到6萬蚊啦。跟住我老豆幾鬼安慰啊，佢只係俾多500幾萬我啫嘛，我就有人生第一架法拉利啦。嗱，咁你話我係咪即係白手興家先？你話我係咪完全靠自己先？我真係好睇唔起嗰啲靠屋企人嗰啲二世祖嘅，真係。哦，幸會喎，原來高登講緊嗰個就係你啊？咩燈話？哦，冇嘢啦。喂，我想問你呢，嗰時全部人工儲起晒佢呢，咁你平時食咩噶？吓？
咁我爹哋有 credit card 噶嘛。哦，明白啦。其實咧，嗰30萬我哋就諗啊，係，講翻嗰30萬係咪？係啊嗱，講真，30萬我借俾你呢，好小事嚟。我有時行過銅鑼灣跌都跌咗去啊！嗰30萬，我唔係話唔想借俾你啊，但我唔想助長你呢啲呢，即係衣來啊伸手飯來張口咁。你呢啲不勞而獲嚟噶嘛？問我咁樣借係咪啊？咁你又做乜鬼買樓呢？你冇咁大個頭啊，唔好戴咁大頂帽啊嘛！你俾唔起錢就唔好學人買樓啦嘛！喂，你咩都唔知，你唔好講。唉，咩都唔知咁，你又問我？喂，阿豬，古語有云啊，男人啊唔可以窮，你啊黐住呢個咁嘅連30萬都冇嘅咩啊奶生係嘛？咁啊周圍去問人借錢，咁你話成何體統呢？真係。係啊，我哋其實係因為棟樓。哎呀，其實係因為咧，你年紀都唔細啦，講真。喂，算啦喂，仲係咁啊。阿咩生係嘛？係啊，點啊？我哋錄完噶啦。其實咧我哋係 YouTuber 嚟噶，玩爆你個胃啊！你有冇聽過啊？我哋咧今次係嚟拍有錢人咧俾朋友問借錢嗰啲咁嘅反應嘅。喂，你反應好好啊，合晒我哋預期咁賤，見到就反胃啊！多謝晒你合作喎，放心啦，我哋唔係真係要你啲錢嘅。阿朱，走啦！喂啊新男友，喂阿豬唔好走住，最多我俾30萬你哋買翻條片啦！喂，去到60萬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唔俾得老豆知噶嗰啲嘢。喂，睇你兩個啊，幾時分手啊？你遲早頂唔順阿豬啊！睇你兩個幾時分手？你個 ex 擺明呢一生呢一世，你都會憎佢做嘅一切，你後悔同佢一齊。正所謂自古人生誰無死，其實你想佢嗰日早啲嚟，你仲要扮咩偉大啫？根本佢就係有史以嚟呢個人淨係識愛自己，分咗手仲要講你是非，邊有人一衰到貼地？人生流長，總會有人唔使原諒。好彩諗起嗰一次你有分手，最委屈嘅你受夠，冇分手會有排你受，終於揾到嗰一對美滿雙手，你開心到冇朋友，最初玩你嘅人等天收。好彩分手使乜怕醜？佢講出口即刻拍手，你轉身走使乜心夠？你放心有最美完美嘅邂逅。早知真係拍佢啦，我哋心地實在太好啦。佢咒我哋分手喎。我聽到，佢以為我哋真係拍拖啊嘛。唔係拍拖，咁我哋係咩啊？我哋咪夾份買樓嘅 partner 咯。一齊買樓。已經係非一般噶啦，超越君臣父子噶啦。咁冇咗層樓，我同你就咩都冇關啦，係咪？講笑咋？A 君超怕佢老豆噶，佢有排驚啊！今次以前都唔覺佢個人咁衰噶喎，真係好彩分手。你又好少可咁牙尖嘴利噶喎。其實頭先嗰啲我諗咗成餐飯噶啦。哇！咁我咪要多謝你咯，係要多謝你嘅。如果唔係你，我諗我自己一個都唔知點面對佢。不過你又係嘅，平時鬧我就牙斬斬，見到佢呢就變晒樣。邊同喎？咁佢係我，總之係啦。喂，講翻個30萬先啦。咁我哋而家點先？點搵30萬翻嚟啊？我諗到啦，唯有去嗰度啦。情與義，值千金。兩位你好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我哋想借錢啊，係唔係只要有物業喺手，不論樓齡都可以幫到我哋噶？係嘅，小姐，我哋咧都需要你俾啲物業嘅基本資料我。麻煩你填一填呢張表格啊，我哋就會幫你初步評估噶啦吓。好啊，唔該。咦？你咪係之前喺我哋嗰度做後勤嘅吓？係啊，你認得我啊？哎呀，你咁 sharp，梗係記得啦。咁你記唔記得我啊吓？
Pauline 啊，嗰陣時咧，我成日都要去你哋個 office 度交 form 噶嘛。吓，係咩？哎呀，大家舊同事，我實幫你嘅。嗱，我單睇呢份表格嘅資料咧，如果問我哋借30萬嘅話，我計下數先吓，分5年還，每月還款額咧要呢個喎。哇，咁多嘅？如果你哋萬一遲咗還款呢，就仲要交罰款嘅。等我計下先。嗱，呢個啊，吓，咁加埋啲供樓，每個月咪呢個？哇，唔好去搶！哇，你哋啲廣告嗰度呢，又話係幫我哋嘅？哎呀，真係幫人嗰啲呢叫善堂，唔會賣廣告嘅。豬？咦，佢知你真名嘅？你係咪玩嘢啊？你真唔明定假唔明啊？豬，走啦！有咩需要呢？記住揾我噃。阿奶，拜拜。哇，咁樣借錢法，我哋之後啲日子點過啊？咪制喎。不過全香港人都係咁樣捱噶啦。係啊，個個都係咁捱，咁係咪代表咁樣就係啱嘅呢？我唔知啊。你成日都聽人講，不如今次你試下講下你心嗰句。我代你講啦，其實不如我哋放棄層樓咯。而家賣我哋會蝕幾十萬㗎喎，同埋你唔係一直都要堅持嘅咩？我唔想我哋一世都俾層樓困住啊！我諗通咗噶啦，其實我同你講到尾呢，都未夠能力買樓，咁又何必夾硬要去買呢？為咗呢層咁嘅樓，你又同女朋友分手，我就俾 A 君踩。仲有啊，你想試下做全職模型師噶嘛？但係為咗揾錢供樓先至放棄啫。咁其實咁辛苦孭住層樓為咩啦？我知，人生除咗供樓，其實仲有好多嘢等住我哋做。但係買咗層樓，咁我哋咪一切都會完咯。我哋所有嘢都完噶啦。想找到一套軟梳化，回家可供給你看煙花，聽不出真相與偏差，地闊天高我也願試，動魄驚心請相信這一秒。唐七太空站第9回住客，黃天怡係阿朱，周柏豪係阿奶，C 君係阿朱前男友 A 君，榴蓮係財務公司職員Pauline，踏實製作波成黃天怡，協力編劇周瑞琪，離地編劇陳永新、黃天怡。等不到最浪漫的歌，等不到最寂靜的海，地老天荒日夜期望，尚有幾多東西要講，等不到那願望茁壯，只等到更動盪不安，絕對的歌已夠動聽，未拍的拖不想再拖，若然是我再從頭細看，等不到已剩下你我，地老天荒日夜期望，別要分析不想太多，等不到那願望茁壯，只等到更動盪不安，絕對的歌已夠動聽，未拍的拖不想再拖，若然是我有啲嘢真係唔係攞嚟炒噶，但係炒係香港人嘅國粹嚟噶。咁唔係人哋係咁，我哋就要咁噶嘛？唔參與有陣時都係一種反對嚟嘅。當好多人唔參與，冇市啊，就自然冇價噶啦。如果我哋當日冇喺電視台認識，
阿奶而家會唔會其實更加幸福，或者至少更加快樂呢？阿朱又喺度叫人同你夾錢買樓啊 Give Me Five 離地劇場《唐七太空站》最後一回結局篇，星期四7樓等。